平時我哋炸豬油剩低嘅呢個豬油渣啦，唔好再踩咗佢啦。今日我哋攞佢啦同埋豆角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又好食嘅一道家常菜。首先我哋先準備適量嘅豆角，豆角啦我哋要選擇新鮮啲嘅、嫩啲嘅。新鮮嘅豆角撳落去比較硬實啲嘅，如果唔新鮮嘅話，撳落去咧比較空心啲嘅。我哋將個豆角買返嚟之後，跟住先將佢改刀切成長段。我呢度嘅長度大概係5到6公分左右，盡量將佢切得長短均勻啲。豆角全部嘅切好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將佢放入水盆入邊，將佢進行清洗下。我哋將豆角持續咁揸佢，將豆角上面嘅雜質同埋污糟嘢全部嘅清洗落嚟。喺清洗嗰陣時我哋將佢盡量嘅多清洗幾次。經過反覆嘅清洗過後，呢個豆角就清洗得非常之乾淨嘅啦。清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將個豆角控乾水分，撈起嚟，先裝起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個豬油渣處理下。呢個豬油渣其實係個寶嚟㗎。平時我哋炒菜啦，或者係包餃子啦、包雲吞啦，剁啲落去都非常之香㗎。接落來，我哋先將豬油渣處理下。我哋將佢稍微咁切碎、切細就得㗎啦。當然啦，唔使切得太細嘅，將佢稍微咁切下就可以。呢個豬油渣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先裝起嚟備用。跟住下一步我哋就準備少許嘅蒜頭，將呢個蒜頭先攞刀拍下佢，最後再將佢改刀切成蒜蓉就可以。切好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先將佢裝起嚟。下一步就準備少許嘅黑豆豉，黑豆豉唔使特別多嘅，有少少就足夠晒嘅啦。我哋將佢稍微咁切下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嘅啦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呢個豆豉先裝起嚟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就準備少許嘅蝦皮或者係蝦米都 OK 嘅。添加少許嘅蝦皮、蝦米，咁樣做出嚟會更加之香啲嘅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開始起鑊燒水，添加適量嘅食鹽同埋油，增加佢嘅底味。等到呢個水滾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再將豆角加入嚟。落咗鑊之後，我哋全程開大火，將佢進行飛水。喺飛水嗰陣時我哋攞筷子嚟將佢時不時咁攪下，等呢個豆角可以均勻嘅受熱同埋成熟。另外豆角唔使飛水好耐嘅，將佢飛水個分零鐘就基本上足夠晒㗎啦。我哋將個豆角飛熟咗之後，跟住將佢控乾水分，撈起嚟，然之後再將佢放入清水入邊，將佢浸1分鐘左右，將佢過冷河。經過冷水嘅刺激之後呢個豆角嘅色澤會更加之翠綠啲嘅。1分鐘之後，我哋將佢控乾水分，然之後再將佢簡單嘅調下味。我哋先加入適量嘅食鹽同埋少許嘅雞粉，跟住再添加啲咁多嘅白糖。最後再稍微嘅添加些許嘅生粉入嚟就得㗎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先將佢撈勻，等入邊嘅所有調料充分嘅化開。將佢充分嘅撈勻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再添加少許嘅花生油入嚟增香。最後再將佢再次嘅撈勻就得㗎啦。將佢撈勻咗之後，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個碟，再將呢個處理好嘅豆角，將佢整齊咁擺落個碟入邊。然之後我哋先將佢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，先將切好嘅蒜頭加入嚟，然後開細火將佢慢慢咁煸炒幾下，將呢個蒜頭先炒香。將蒜頭炒香咗之後，跟住再將呢個豬油渣同埋豆豉，仲有呢個蝦皮加入嚟，然後再開細火將佢慢慢咁煸炒幾下，將入邊所有配料全部都炒香。炒香咗之後我哋就加入少許嘅豉油，再將佢翻炒幾下，將豉油嘅香味翻炒出嚟就 OK 㗎啦。將佢全部炒香咗之後，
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將佢添加到呢個豆角嘅面頭，咁樣做出嚟呢，呢個豆角就非常之香噶啦。整好晒之後，然之後我哋再將佢擺落個蒸爐入邊，之後再冚翻蓋，開大火將佢蒸大概4分鐘左右。因為豆角呢前面都飛水過噶啦，所以蒸佢大概4分鐘就基本上足夠晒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將佢蒸4分鐘之後打開蓋，哇！一打開蓋，豬油渣嘅香味同埋豆角蒜頭嘅香味撲埋過嚟，真係好香嘅。跟住我哋將佢攞出嚟，然之後再撒上適量嘅蔥花入嚟，跟住再攞滾油淋一淋，激發出蔥花嘅香味。最後一步，再添加少許嘅豉油喺碟底就可以嘅啦。咁樣做出嚟呢個豆角洗身脆嫩入味，而且佢吸收咗豬油渣同埋蝦皮同埋呢個蒜蓉豆豉嘅香味，洗身真係超好食嘅。而且做起嚟呢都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道菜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